家有冇食過呢隻啊？即係唔係呢個牌子啦。不過呢，如果係原味嘅酸奶呢，係會好酸嘅。咁呢，我哋之前睇到呢，如果將棉花糖擺入呢啲咁酸嘅酸奶裏邊呢，原味酸奶裏邊呢，就會變得好好味噶啦。咁啊，試下啦。落去。哇，好似好大粒添，落去。好就咁，要擺呢，咁樣入晒落去啲棉花糖，要擺好似話差唔多12個鐘咁樣，咁聽日再攞翻出嚟啦。咁而家呢，就試下另外一個食法，佢哋就話酸奶呢，同泡菜。而家就攪勻佢試下。應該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咁一色。咁咧，我就試下啦，大膽啲先試下，同泡菜一齊。唔係話難食，不過呢，泡菜味係完全冇晒，泡菜好似剩翻嗰啲鹹味咁咯，變咗。Hello， 咁呢，而家呢就上去開個罐之前，執咗啲棉花糖落去個酸奶嗰罐酸奶。隔咗2日，而家一齊睇下點嘅樣嘅先。喺度變咗，都係嗰個樣噶啦，冇變噶啦，就好似淋咗啲嗰啲棉花糖，就咁吉落去就爛咗啦。試下一齊食酸奶定棉花糖啊？究竟？唔係7月1號先過期咩？哇！顯得啲酸奶係特別酸嘅，好難食啊！